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味噌蝦滑豆腐湯麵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有蝦啦，同埋有一個用豆腐做嘅湯底喎。呢一個咧我都覺得係非常之美味㗎，同埋都好易整㗎噃。即刻開始啊！首先咧，呢一個咧大家見唔見到咧？就係有一啲高湯湯包。嗱，呢啲湯包咧，我已經係浸咗熱水啦嚇，就係15分鐘噶啦，出晒味噶啦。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湯底嘅材料嚟嘅。OK，咁你第一樣嘢要做嘅咧就係做咗呢一樣嘢先。咁我用保鮮紙包住咧，就係希望佢咧焗啲味就焗得好啲嘅。好，放埋一個，跟住搞啲蝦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咧我就係1人份量嘅啫。咁啊，揾一個兜出嚟先。咁我哋醃烹嘅材料包括咩咧？麵豉啊，白麵豉啊呢個。跟住咧，我就中意落一啲楓樹糖漿。咁如果你冇嘅話咧，普通呢一個蜜糖都得噶啦。加翻少少白開水 ，OK， 即咁多得啦。咁開佢。好，然後咧，我哋就放啲蝦落去咯。跟住咧，再撈一撈佢。保鮮紙包住佢，然後咧放翻落雪櫃。點解？因為海鮮千祈唔好放喺室外，好容易壞嘅。跟住做少少切剁嘅嘢。咁我哋有啲乾葱啦，我哋咧基本上就係要將佢切細嘅啫。燒晒乾葱之後，仲有兩樣嘢，一個咧就係有少少薑啦，跟住咧少少蒜蓉嘅。呢一個咧我都係磨咗佢，又係提提大家啦。磨完之後咧，記住保鮮紙包住佢。如果佢唔係咧，佢好快乾嘅。Alright， 咁啊，切剁嘅嘢咧搞掂㗎啦，我哋可以煮個湯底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煮個湯底啊，當然用一個湯煲啦嚇。咁啊，我哋咧就已經係燒熱咗嗰個兜噶啦。咁你可以灑啲水落去咧，望下，啱咯噃。好啦，但係呢個湯咧有樣嘢要留意嘅就係我哋唔想咁大火煮先。於是乎咧，你燒熱咗之後，我哋要校翻一個細火，跟住咧我哋先至落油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第一樣嘢要落嘅咧就係呢一個乾葱啦。咁我哋咧要佢煮到少少透明咧，咁就可以落其他材料啦。不過咧等緊佢透明嘅時候，我哋講少少關於今日嘅豆腐。嗱，其實咧呢一個豆腐咧，我喺街市買嘅。咁我當然就問佢：喂，滑豆腐係邊隻？咁佢俾咗我啦咁樣。咁其實最普通嗰隻豆腐就係㗎啦。你要記住，千祈唔好買嗰啲硬豆腐。OK， 又或者有啲咧布包豆腐咧，我就覺得唔係好適宜做個湯底嘅，用最普通嗰隻豆腐都得㗎啦。咁啊，當然超級市場嗰啲一盒盒嗰啲滑豆腐都可以用嚟做嘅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咧我哋落啲薑咯，然後蒜頭你要留意啦，千祈咧就唔好炒燶呢啲材料咯。跟住我哋就落我哋嘅湯啦，呢個咧就係頭先嗰個日式高湯啦，落少少先。OK， 好，跟住咧我哋落啲乜嘢咧？落麵豉，同頭先咧醃蝦隻麵豉一樣，都係白麵豉啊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落啲醬油咯喎，呢個係日本醬油啦。然後咧我哋落呢一個味淋啦。咁我呢隻味淋咧個味道係濃啲嘅 ，OK， 所以咧你會見到個顏色咧就唔同啦。呢個係一個香啲嘅味淋啦，個味道係濃好多嘅。而家你可以攪勻佢。好啦，咁跟住咧你就咧可以落嗰個豆腐咯噃。嗱，我哋落呢個豆腐咧就唔使點切嘅，我哋可以用咧隻手咧整爛佢，跟住咧就放落你嗰個湯煲度啦。OK， 然後我哋就倒我哋嘅剩低嘅湯底落去咯。你可以攪一攪佢噶。好，跟住咧我哋煲滾翻佢先。好啦，煲滾咗咯噃，咁我哋咧就熄個細火啦，然後咧嘣，我哋就揾個 hand blender 啦去打爛嗰個湯啦。好，嚟。其實你熄咗火仲好啲，熄咗火先啦。sorry 啊，原來我手遮住咗一路。呢邊咁樣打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嗱，呢個豆腐湯底啊，咁多位，好容易做真係。好，再打斜少少。very nice。好啦，搞掂。拆咗呢個嘢，嗱，呢個時候咧，你要試味咯喎。嗱，假如試咗味之後咧，你覺得唔夠鹹嘅話咧，你又可以咧加鹽嘅，咁啊唔好加生抽啊、老抽啊嗰啲啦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跟足食譜嗰個份量咧，其實我就覺得個味道咧啱啱好嘅。OK， 好，咁啊而家咧，我哋就冚個蓋，留翻條罅，用最細嘅火咧興住個湯先。
跟住咧就去搞個蝦啦。好啦，個蝦咧我哋用個平底鑊搞一搞佢，咁啊燒熱咗啦已經，咁啊落少少油啦。好，然後嗰啲蝦千祈唔好倒呢個住啊！嗱，用個火力嘅中慢火啦，我哋咧有一邊咧燒到佢有啲咁多窿窿地咁咧就 perfect 啦。因為咧嗰啲麵豉如果窿窿地嘅話咧係好好食嘅。好啦，跟住剩翻嗰啲汁倒落去，冚蓋，然後咧就用一個細火咧煮大概1分鐘，咁就 ready 噶啦。而家要做咩咧？而家咧你可以就係去快快脆脆啦，淥個麵，咩麵都得啊，米粉又得 ，whatever 你自己中意放落呢個湯底度嘅嘢啊 carbs 啦嚇，總之就 OK 噶啦。我咧就揀咗個日式拉麵去做嘅 ，OK。咁呢個蝦搞掂之後咧，我就去搞個麵啦，好快手嘅啫 ，OK。隨時吔得噶啦。食嘢啦，哇，好靚啊！咁啊，嗱，我啊加咗少少葱啦，跟住有少少辣油嘅。不過咧，因為頭先又影相又剩咧，我又化開咗咁啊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啱啱淋落去咧，好靚嘅。你可以咧選擇加芝麻油都 OK 嘅。好，嚟啦嚟啦嚟啦！哇，正喎！哇，你睇下啲湯 ，Oh my goodness！ 喺屋企就梗係成碗咁取啦，係嘛？整嚿蝦啦。食嘢，正，好味啊！哇，好食。咁我啲蝦咧，其實有少少甜味咧，帶翻出嗰個豆腐湯底添。辣油，甚至乎我覺得辣油再加黑胡椒碎咧，仲好食。哇，好飲啊！點算啊？Perfect， 大家真係要試下啦！呢一個我就覺得都幾健康嘅呢一個湯底，於是乎飲多啲咧都冇所謂嘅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繼續入。